好多謝大家翻嚟，係講到智慧呢一樣嘢啦，人工智能個字。咁我哋呢度咧係我主要想講就係一個用 AI 嚟到做學習嘅工具啦，同埋亦都係用 AI 嚟到喺教會裏面用啦。咁呢個教會你亦都可以將佢 extend 出去，譬如你係有一啲嘅non-profit 嘅機構，咁你要搞啲活動嘅，或者係你想要同啲小朋友去搞活動嘅，咁你都可以用呢啲嘅方法，因為都係 apply 到嘅。咁第一咧，我想講一講，就係用呢個 AI 咧，令到我個人嚟講咧，嗰個學習嘅模式係改變晒咁樣。點解咁講咧？我以前可能學習就係要去睇晒啲書啊，我要去做嗰啲嘅 exercises 啊，咁而唔明嘅時候咧，就可能要再睇多啲啊，或者係去做呢啲 Google search 咁樣。咁而家咧，我喺過去一年幾咧，就開始用啲工具嚟到去學習，幫助我學習。咁點樣去幫助咧？我就示範一下啦。OK，嗱，我想介紹一個工具就叫做 Notebook LM。呢個 Notebook LM 咧係 Google 嘅，係你去 notebooklm.google.com 已經係去到噶啦。咁呢個 Notebook LM 有咩咁特別咧？佢其實係一個 AI 嘅詢問嘅嘢啦，亦都係一個但係佢分別咧就係我咧係開唔同嘅 notebook，咁可能呢個每個 topic 咧，我會開一個 notebook，咁可能如果我要學呢個 artificial intelligence，咁我就去我 take 緊呢個 CS50，咁 for example 係，咁我就會將嗰啲嘅prof 佢嗰啲嘅 lecture notes 嗰啲嘅 quizzes 全部都抌晒落呢度，咁呢個 add sources 呢度。呢個 add sources 咧就可以你就抌啲 file 落去啦，或者係 point 佢哋去你個 Google Drive 嗰度。咁跟住你喺呢度問嘅問題咧，嗱，譬如我呢度嗱，我呢個唔係呢個問題，我咁你嘅問題咧就會係首先佢就界限咗佢個答案咧，係主要係嚟自你 upload 咗嗰啲嘅材料嗰度咁樣。咁亦當然佢亦都會有加咗出邊佢識嘅嘢啦嚇。咁或者你叫佢問佢一啲嘅功課，咁可能assignment 有 assignment one 係我要寫一個 program 嘅，咁你就問佢一啲嘅 ideas 點樣寫啦。咁佢就 base on 嗰啲嘅之前學過嘅嘢啦。咁你用緊咩 language 啦，等等嘅嘢去到整出嚟咁樣。咁呢個咧，除咗呢個有問有答嘅功能之外咧，呢個有問有答就可以令到我咧可以更加去問，好似身邊有一個補習老師咁樣，有一個補習老師去，我有咩唔明嘅，我走去問佢。咁係可以更加 focus 咁樣去解resolve 到我唔識嘅嘢咁樣。因為可能我出邊揾，我可能要睇好多好多嘅資料，我先至可以解決到我唔清楚嘅題目咁樣。咁嗱，除此之外咧，佢亦都係有啲嘅功能啊。嗱，佢呢度譬如呢個，佢可以整一啲嘅 PowerPoint。呢啲嘅 PowerPoint 咧，我話俾佢聽要咩題目啦，佢就 base on 我呢啲 upload 咗嗰啲嘅資料啦，去整呢啲嘅 PowerPoint。呢啲 PowerPoint 就係幫我解釋到呢啲嘅題目、呢啲內容咁樣。咁我 instead of 睇嚟睇去都係睇同一個 video，或者係我睇嚟睇去睇同一個 lecture notes 咁樣，我就有一啲新嘅睇法嚟到可以去睇同一件事，咁幫助我去明白咁樣。可能佢俾一啲唔同嘅例子啊，或者係用唔同嘅方法嚟到解釋同一樣嘢咁樣。咁呢個就係所謂嘅整嗰個嘅slide deck 咁樣。整 slide deck 裏面咧，你可以揀長短啦，英文或者係中文啦。中文就 unfortunately 係國語嚟嘅。咁同埋你要用乜嘢嘅內容啦。咁你嘅問題可以好尖鋭咁樣嚇，亦都可以好詳盡咁樣。咁嗱，除此之外咧，佢亦都可以整到嗱呢個係個video，我就叫佢整一個 video 出嚟，去解釋下 AI 係點樣運作啦呢個。咁佢就整咗一個6分鐘嘅 video 出嚟。咁我唔一定係可以學到好多新嘢，但係我可以有一個overall 嘅 view 睇到呢個題目究竟係講緊啲乜嘢，我哋要留意啲乜嘢，我冇留意啲乜嘢咁樣。咁
三樣嘢咧，我可以整到咧，就係叫做audio overview。呢個 audio overview 咧，就係譬如我想佢解釋下嗰個嘅unsupervised learning 係乜嘢，然之後咧佢就會整咗一個 podcast 咁嘅 audio 喺度。咁呢個 audio 咧，你可以喺Notebook LM 個 app 有mobile app 嘅。咁你 mobile app 裏面咧就可以翻嚟呢一個 notebook 嗰度，然之後 play 個 video。咁我譬如我要搭巴士或者我要係揸車嘅時候咧，我就可以背景咁樣聽嗰啲嘅解釋啦。咁我可以有眼去睇啦，又去閱讀啦，又去耳仔聽啦，又去問問題啦。咁多重嘅學習嘅模式咁樣去到幫助我去明白。跟住咧，呢個 infographic 咧，佢係嘗試去將整理咗佢嗰個內容嘅一啲嘅材料，將佢變成一啲嘅圖畫同埋一啲嘅文字咁樣，去幫助你明白咁樣。係咁，呢個就係 infographic 啦，好似好當時你喺 social media 會見到係解釋一啲嘅複雜嘅內容，咁去用啲圖畫去解釋咁樣。跟住咧就有呢個 flashcard 啦，或者 report 啦，report 就可以寫一啲嘅 essay。如果係需要寫 essay 嘅時候，我甚至乎要用到呢個叫佢幫我寫個 essay。咁當然你真係要明白咗啲嘢先啦，我唔係 encourage 你去出貓啦。咁如果你就咁用 AI 而 submit 嗰啲嘅 essay 出去，跟住你又唔話你有用到 AI，你點樣用 AI 咧？其實係呢個 academic 嘅fault 嚟嘅。咁所以大家要小心啦，對你自己亦都唔好啦。咁你學到嘅嘢係你自己㗎啦嚇。咁 flashcard 就係佢會整一啲嘅問題同埋嗰啲答案，即係譬如佢會問你知唔知LLM stands for 乜嘢？跟住你要喺個4個答案裡面揀，咁你當係一個遊戲咁樣玩啦。咁你喺搭巴士嘅時候，可能就玩去記得下呢啲嘢咁樣。呢個 quiz 都係同一樣嘢啦嚇，但係quiz 可能係長啲嘅問題啦，flashcard 就係記一啲短啲嘅嘢咁樣。係啦，咁呢個咧係好好用嘅，呢個係好好用。頭先講 Notebook LM 係好好用嘅嘢，呢個好用嘅程度係顛覆咗我嘅學習嘅模式啦，亦都係我做嘢嘅模式咁樣。咁其實咧，你如果唔想用 Notebook LM，喺個Google 嗰個 Gemini 啦，其實係 in a way 係做到類似嘅嘢㗎啦，咁樣。嗱，你每次要整一個 new chat，咁然之後咧，佢就會有唔同嘅題目，就可以你自己分類啦咁樣。咁你個 search chat 咧，你可以翻去之前整過嗰啲嘅題目嗰度咧，再繼續去問佢問題啦。然之後你可以呢度 upload 啲PDF 啊啲文件上去咯，啲 link 上去啦。但係呢個就冇咁 organize 啦，係嘛？咁Notebook LM 你就一個 notebook 咁樣去清清楚楚咁樣，而且你要 generate 嗰啲嘅嘢咧，Notebook LM 喺右邊嗰個就可以做晒。咁呢度咧你係可能係要喺呢度咁樣做啦嚇，但係亦都唔係全部嗰啲功能都有晒咁樣。咁Notebook LM 使唔使俾錢咧？係唔使俾錢。據我所知唔使俾錢已經有某程度嘅功能㗎啦。咁如果俾錢，你就係可以用多啲嘅限制啦 ，upload 多啲嘅嘢咁樣咯。咁跟住我就會介紹下喺除咗學習之外，咁喺教會裏面啊，或者係你嘅其他嘅需要做一啲嘅創作嘅時候咧，你需要係可以點樣做？都係用翻 Notebook LM 啦。咁我呢個俾一個示範啦。呢個示範就係話咧，我想喺做一個 program，一個鐘頭、個半鐘頭嘅 program，係啲人咧嚟到就會去學習到一本書嘅內容。呢本書嘅內容咧叫做 Atomic Habits。呢本書嘅內容嘅 Atomic Habits 咧就係講點樣去令到你嘅新嘅 habit 係 sticky 啲，而建立一啲嘅習慣咁樣，而冇咁容易放棄咁樣。當然呢個唔係佢嘅原意義咧，就唔係講話你要用好多嘅will power，佢即係話俾你聽，你靠一個努力，靠一個好奮鬥咁樣去做一啲個嘗試去改變自己嘅習慣，係注定係死嘅。咁佢就教咗一啲 tricks， 教咗呢個方法係更加人性嘅，去幫助你去建立一啲嘅習慣咁樣。咁我一樣啦，我就將呢啲書咧係upload 咗上去啦。咁我冇買到本書嘛，係嘛？咁但係咧出邊其實係甚至乎 Atomic Habits 嘅作者都有一啲嘅summary 可以 download 到。咁 based on 嗰啲 summary 咧，其實佢已經可以做到一啲嘅嘢咁啦，有足夠嘅內容。甚至乎呢個 podcast 係個作者自己上去講咁樣。
唔係呢個唔係自己，唔係作者講，係唔知邊個講，係但係講呢個內容嘅，係講基督徒係點樣去用呢個嘅學習到呢樣嘢咁樣，用去幫助佢哋去建立一啲好嘅習慣。咁呢啲 upload 晒之後咧，咁你就去問佢啦。呢度譬如我嘅 prompt 咧就係話就叫佢整一個團契週會嘅計劃，講原子習慣用於基督徒生活，活動學習唔可以坐定定。75分鐘，廿幾人嘅成人，40幾50歲有小朋友嘅家庭嘅，就係我頭先講呢啲嘅背景嘅資料啦。咁佢就係砌咗一啲嘅 program 出嚟啦。頭5分鐘做啲乜嘢，跟住之後5分鐘做乜嘢等等嘅嘢啦。咁跟住咧，我再問清楚啲啦，就係呢個唔係呢個咧，佢已經幫我整咗一啲嘢出嚟啦。因為可能我 upload 咗啲新嘅資料上去啦，咁佢再加啲嘢落去。咁咧我就嫌佢咧太坐定定咁樣，所以咧我就再叫佢整到好似喺 Costco 買嘢咁樣，就係 Costco 你去試食啦，試食嘅站啦，咁係每一個站咧，你去學習一啲嘅新嘅嘢，同埋有啲嘅嘢攞翻嚟，可能咁樣就比較活動化咁樣。咁你就不停咁同AI 喺度砌啦，喺度去 struggle 啦，咁點樣去整到靚啲，整到啱啲，咁你甚至乎可以整一啲嘅 video 出嚟啦，去或者整啲PowerPoint 出嚟啦，去到宣傳啦，咁樣好。咁跟住咧，我而家呢一個嘅內容咧，我而家講緊 AI 呢個內容咧，其實我都係用 AI 去到整 AI 嘅內容嘅。咁咧，我就首先我會將一啲嘅背景資料啦，我嘅睇過嘅資料啦，關於係 AI 點樣運作啦，可能亦都係關於基督徒同 AI 嘅 struggle 啦，同埋我亦都寫咗一個大綱。咁呢一個大綱咧，我係大概咧，我已經諗到我應該要講啲乜嘢。咁可能我就要介紹AI 嘅運作啦，喺各方面嘅應用啦，強項弱項啦，頭先都有講啦，呢啲全部都好接近我頭先 show 俾你睇嘅嘢咁樣。咁最後嗰啲我就將呢個 document 咧，我就懟咗上去呢個 Notebook LM 呢度。咁然之後咧，我叫佢就係整一個 poster 出嚟啦，我整一啲嘅內容出嚟啦，要佢去review 一下啦，整一啲嘅PowerPoint 啦。嗱，咁所以咧，你唔單止係改變咗嗰個做呢啲嘢嘅時間，係慳咗好多時間。因為我記得以前做呢啲嘅節目咧，可能用得最多時間係整 PowerPoint 咁樣。而呢個咧一次過已經整好晒啦，幫你。咁當然你要講清楚究竟你要乜嘢啦。如果有一個 outline 咁樣，更加係可以會準確少少啦嚇。係啦，咁呢個大概都係咁樣啦。咁我諗你都 get 到嗰個嘅 power 喺邊度啦。咁嗱，就係但係我呢個你見到呢個人工智能嗰個智慧喺邊度嚟？嗰個智慧咧係好唔單止係你多咗個工具，亦都係你多咗個伴侶去到同你一齊行一條路咁樣。嗰個人可能係同你debate，或者係同你去指出你 miss 咗嘅嘢等等嘅嘢。咁而你可以做到嘅嘢咧，就多咗好多啦！突然間，咁無論係工作上，或者你喺個人生活裏面，或者教會，或者係你嘅信仰群體，咁樣都可以做多好多嘢。咁我喺公司就知有啲人知道我用整緊 AI 嘅時候咧，就個個都叭叭聲走嚟同我講有咩嘅 idea，佢有咩嘅新嘅嚟提議俾我可以做。咁呢啲提議咧，其實樣樣都可能做到，因為我覺得都係寫曲啫嘛。都係將現有嘅嘢去 efficient 啲咁樣，但係咧而家啲人所講就係有 AI 之後咧，一樣嘢咧係最缺少嘅就係嗰個嘅 taste。啲人講係嗰個 taste，個 taste 係乜嘢咧？包括就係對於嗰個嘅你嗰行業裡面嘅認識理解，而你選擇去做啲乜嘢，唔做啲乜嘢，跟住你去做一啲嘅決定，個方向係去邊？唔係淨係乜鬼都做咁樣，而係做一啲嘅決定咧，係需要你係明白嗰一個商業運作模式，亦都明白嗰一個背後嗰啲嘅嘢咁樣。咁呢個 case 咧，又或者係你係需要知道邊啲係好，邊啲係唔好咁樣。你明白唔係淨係一見到第一個嘢就攞嚟用啦咁樣。
咁呢個 taste 都係包括埋喺教會啦。喺教會突然間我係可以做多好多嘢，突然間可以整啲主日學出嚟，突然間我可以整埋團契嘅查經出嚟啦咁樣。咁我去做邊樣嘢咧？喂，即係我嘅時間都唔係無限㗎嘛，都有限。咁呢個就喺我哋信仰裏面咧，就係要講求嗰個智慧。嗰個智慧邊度嚟？唔一定係我嘅聰明，而係神擺喺我心裏面嗰個嘅智慧。嗰個智慧咧係閲讀到神嗰個嘅心意啦，同埋呢個信仰嗰個嘅優先次序啊，邊啲嘢係需要多啲啊，邊樣嘢係 impact 大啲啊，同埋邊樣嘢係更加值得去做啦咁樣。有啲咩係唔值得去做啊咁樣。咁呢一種智慧同埋嗰種嘅taste咧，就我建議你哋可以去要留意下，即係希望唔好即刻就叭叭聲乜都做咁樣，去slow down 去睇下究竟邊一樣值得做，問下神嘅心意，問下弟兄姊妹同佢哋班晒啲 ideas 咁樣。咁我哋可以做到好 efficient 嘅嘢，但係咧我哋用 AI 佢冇提供到神嗰個嘅智慧咁樣。咁所以咧，呢個係唔 AI 做唔到嘅。咁我哋要去喺信仰裏面咧去求問神啦，去做一啲嘅讀經啦，去一啲嘅祈禱啦，咁同其他信徒去傾下啦，咁就慢慢呢啲嘢就可以清晰多啲啦。同埋有一個謙卑嘅心啦，就唔係話樣樣你因為你樣樣都做到嘅時候，你就囂啦咁樣。咁聖經裏面有講箴言，就話耶和華係智慧嘅開端，認識至聖者便是聰明。咁喺呢個人間，喺成個 internet 咁多嘅資訊資料，係好多咁AI 都係好多咁嘅資料，但係佢缺少咧就係冇嗰個嘅智慧嗰個嘅，咁需要去喺信仰嗰度去補足咁樣。咁我跟住下一步咧，我就會講最後一點啦，就係能力啦。咁講到呢個 AI 有咁多能力嘅時候咧，但係我哋一定要小心，係啊，要 be responsible，要安全，亦都係要唔好去做一啲壞嘅嘢咁樣。咁請你繼續留意啦。都係